大家好，今日我初四 Happy Beauty 就開工啦，開工大吉。咁咧，首先喺度祝大家嗱，做生意嘅就生意興隆，貨源輪轉，客似雲來。日日爆數，馬上爆數添。咁如果打工嘅咧就花開富貴，心想事成，步步高升，馬上發達。大家都要馬上發達。咁好好啊，今日好熱啊，不過今日真係行運啦，當行運啦，好唔好？我今日拎咗好多嘢翻嚟鋪頭，跟住咧又發覺，咦！我平時一定會拎住個電話搭的士，咁樣翻到嚟先發覺點解我部電話好似冇喺手嘅？因為我已經拎住一抽二撚嘅嘢翻嚟，跟住咧就係唔係喎？我好似留低部電話喺屋企，咁之後點咧？咁咧就搭翻的士翻屋企，再翻嚟鋪頭，即係行咗一個圈啦。咁好事嚟嘅，行運一條龍。因為嗰刻我諗住，不如打個電話俾自己啦。但係發覺鋪頭係冇電話，因為我飛咗線㗎嘛，冇插電話線。咁我覺得成件事都好得意，因為我好少咁失運，仲要係開工係第一日開工咁樣。但係唔緊要，都係嗰句行運一條龍啊嘛。真係未試過咁多年都係啦。今日我發覺咧好似冇咁白，點解嘅？唔通我瞓得多？唔會又我近排曬得多？又唔係。但係咁樣睇咧，我個膚色係好白嘅喎。係咪個鏡頭問題咧？定係盞燈咧？望下先。嗱，呢個黃咗，哇好黃。呢個白又黃又白。呢個暗啲，好暗。咁樣再光啲，是但啦。你哋睇到我就得啦。咁呢幾日其實喺屋企都唞咗，有唞嘅，有唞係開始 hea 啦，跟住因為真係假期毛開動，咁又追劇啦，咁一路追劇一路諗咗好多嘢喎，咁我諗啦，唔知近排個腦好中意諗啲關於人生嘅問題，因為我嘅人生究竟係點咧？咁其實我係覺得人生每一日都要過噶啦，只係你抱住個咩態度去過啦咁。即係等於我日日鬧個仔，其實日子都要過㗎啦。不如自己開開心心，唔好鬧完又谷氣，係咪先？咁呢個就係我呢幾日假期嘅得着啦。唔知係咪去完個旅行咧？同埋我近排睇咗本書。我平時咧好怕睇書，但係以前我細個好中意睇小説㗎。我睇小説我可以一日裏邊睇完一本咁厚嗰啲嘅，我係會追劇情，因為個腦會係有好多畫面嗰啲嘢嘅。跟住呢幾日就喺度睇揾鋪頭，其實我都有啲書喺度嘅。咁我嗰日睇咗呢本我記得咧。我得一本嘅，係啦，喺金店拎翻嚟。我記得嗰陣時係2021年，係咪8月？好似係8月去金店揾師傅啦。咁啊嗰陣時老公咧就斷手，跟住佢咪 Covid 咧，好似係 Covid，跟住就鋪頭要閂門，係啦。跟住咧我就落金店揾師傅，咁求籤我同老公都係求翻同一支籤叫10號籤。咁我之後我先知原來咧金店求籤咧係10、11、12比較最差，即係全店最差嘅3支籤，因為就係講啲冤親債主啊，即係要臨門攞債嗰啲嘢。咁嗰陣時我都唔係好明嘅，跟住其實本書阿師傅叫我攞本書睇，咁我攞翻嚟咧係到今年先睇嘅，我覺得我自己好衰。嗰陣時佢又係師傅加咗叫師兄加咗我入個金店嘅錄音群啊。我又冇聽過錄音，因為咧，哇！大佬啲錄音下下都粒幾鐘喎，我真係好怕聽啲咁長篇嘅。我通常啲人一講嘢就較快，冇快到1.5咪2倍速，我係聽到嘅喎。我老公係聽唔到嘅。唔知係咪因為我細個聽我阿爸講嘢，因為我阿爸以前講嘢係漏口嘅。咁同埋我以前亦都有個朋友講嘢好漏口，但係我先聽到佢講咩，我唔明點解，所以我覺得我嘅理解能力都幾高。跟住咧咁我就係啦，即係可以聽得好快啊，知道個意思啦。咁之後前2日做完嘢，應該新年前我可以睇呢本書，咁我就嚟睇完㗎啦。因為啲古仔好得意，我覺得全部都係真人真事改編啊。咁我覺得都寫得幾好。跟住原來係咁喎，原來好多人都會經歷啲仲勁過我嘅嘢㗎喎。咁係啊，只係你經歷咗呢個咁勁嘅嘢嘅時候，你有冇辦法去解決到咧？咁我就覺得好神奇呢樣嘢真係。咁冇嘅可能真係緣分啦。咁所以就接觸到金店，咁亦都令到我好似
突然間開竅咁，係啦，即係諗到好多嘢，人我是非啦咁，即係好多嘢冇話啱定錯嘅，因為大家個價值觀都唔同，係啦，咁係會睇化好多嘢。即係以前我係個好執着，尤其是我係天蠍座，你諗下天蠍座，有執着，都幾鉗。其實天蠍座我覺得，即係天蠍座，你可以話佢好，佢係我最又屬狗啦，我屬狗嘅天蠍座，即係其實屬狗嘅人都比較忠心嘅，即係如果你唔係對佢衰嘅話，其實咧佢都會對你好好。當然佢嘅底線都會有條底線嘅，但係佢俾即係我自己俾人嘅機會係3次，第一次係咁，第二次係咁，第三次你唔使講嘅，即係對住係咯，對住我仔我都係嘅。機會得3次，2次你都唔聽，第3次冇噶啦 ，cut 噶啦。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底線咯。所以有時我都覺得，算啦，做人都係簡簡單算啦，即係做好自己就得噶啦。咁我琴日同即係呢3日我老公放假好得意喎。咁我喺度同佢傾偈，一路追佢喺度傾偈咧。尋日就冇出街，初3啊嘛，費事一赤口嘛。跟住我同佢講，其實你知唔知？我係有啲咩事會發生咗，即係點解會落金電，點解甚至乎會做咗弟子咧？咁點解我哋即係其他弟子都會咁尊敬師傅咧？咁其實即係未做弟子之前，好多人都覺得師傅只係可能係一個幫你解決問題嘅人啦，即係求支籤，咁你唔好咪加持你咯，係啊，你求乜有乜咁，你想求基本上你要求嗰啲嘢，其實師傅都唔會 say no 嘅，係啦，咁但係。甚至我做咗弟子之後，我就知道，咦，原來因為當初咧，我哋有聽錄音咪知道做弟子，師傅會派兩個護法神俾你嘅喎，發達啦！跟住我就一叮，咦好喎，不如嘗試下啦。咁橫掂我又成日都咁多咁靈異嘅嘢發生喺我身上，但係你哋話我驚唔驚？我就唔驚。其實我真係唔驚。以前我就好驚鬼，而家其實我即係聽得多啲雲法錄音，我覺得其實都唔會話好驚，因為其實佢哋都係唔會害你嘅，害得你嗰啲就係你前世爭佢，或者你曾經傷害過佢，或者你曾經殺死過佢嗰啲係啦，所以今世就會嚟攞債咁樣咯。咁係啦，跟住我就同我老公講，即係琴日喺度傾開偈就，佢話佢都，我話我冇同你講，原來我同我咁多朋友、咁多客人分享過，我係冇同我老公分享過，究竟。我之前嗰幾個月發生咩事啊？點解會即係因為我哋好少講嘢，因為佢翻工咧，佢喺駕駛學院做教車師傅，根本上冇放過假嘅。真係有時6點幾咁早，我仔翻學出咗去，放學唔係放工翻到嚟都11點幾嘅。基本上我哋真係 say 個 hi， 跟住就瞓覺嗰啲嚟嘅，所以嗰段時間都好少講嘢。跟住係啦，琴日就講係啊，因為曾經即係有時有啲嘢咧，我覺得發生喺我自己身上咧，我就覺得算啦，咁可能我份人比較敏感體質啦咁。但係去到有啲事係唔關我事嘅，都會發生咗喺我身上，覺得好得意喎呢樣嘢，係啦。例如我上次都有講即係比較嚴重啲嘅係，等我諗下先，男星。大陸男星嗰件事啦，咁係啦，咁原來我老公唔知，跟住我同佢講，係啊，嗰陣時我唔係追星㗎，但係唔知點解咧，係即係淨係嗰日嚟嘅，應該係9月，唔記得咗係咪10號，係好似係，跟住就見到 WhatsApp，見到 Facebook，我就覺得好可惜啊，又自殺咁樣，跟住就冇一路都冇理啦，就有一個睇一個好似普通新聞嘅心態去睇，跟住第2日開始咧，不停 Facebook 洗版。咁其實唔會咁噶嘛，就算你撳完一個廣告落去睇完之後，其實都唔會洗版，每一個 post 都係嗰樣嘢喎。咁我覺得好奇怪，跟住去到好即係個人就好好即係突然間啲情緒就好影響，瞓唔到覺又成。我諗好多人都會有呢樣嘢。咁因為咁後期就再問啦，咁好彩都喺金殿都幫到佢嘅，係啦，咁都感恩師傅嘅，係啦，咁我都有問點解，佢都話你當係一個緣分，當我條天線搭中咗咯，係啦，咁我就覺得哇，其實
金殿都幾勁喎，原來真係三界六道都知道原來有呢個地方可以幫佢哋早啲完成個課題，甚至乎係脫離苦海啦，係咪？係啦，咁樣咯，我就覺得好得意。咁我開始就真係俾多咗少少心機落去嘅，即係係啦咁樣咯。咁跟住我都有問我老公話，其實你因為我都同佢一齊20年啊嘛，咁我亦都有問佢，哇，其實你呢20年你自己對自己，即係你唔好淨係話為屋企為仔女啦，你對你自己嘅人生，你有冇期望過啲乜嘢？即係譬如我就覺得我嘅人生都幾得意嘅，即係由以前10幾歲拍拖就係個男朋友就係即係嗰啲叫咩啊？就係你嘅全世界咁樣，因為同屋企人關係唔好嘛。跟住去到22歲，突然間定一定，咦？我唔想同呢個男人一齊咁，即係我唔想同一個咁嘅男人一齊，我冇理由會咁嘅，因為我覺得佢唔上進，係啦。跟住就佢話要結婚嘅時候，我就分咗手啦。我反而好驚結婚，唔知點解係咪因為我爸爸媽媽嘅關係令到我係比較驚結婚呢樣嘢嘅。即係一講結婚咧，我就想分手噶啦。我以前即係之後同啲男朋友都係啦，我就覺得好奇怪，唔知點解我咁驚結婚。咁去到呢個老公咧，係因為同佢一齊咗都，我諗嗰時好似7年啦。咁佢就長期都喺外國，我哋長期分開嘅。佢開頭喺大陸做嘢啦，咁1個禮拜翻嚟1次啦，之後咧就去咗柬埔寨，1年先翻嚟4次。咁我覺得哇，嗰陣時都好爽，自己一個人住，又冇人管，我中意出去飲酒飲酒，日日飲到天昏地暗，跟住翻工好爽嘅嗰陣時。咁佢都對我好好嘅，佢嗰陣時出糧，好似成份糧都出嚟我戶口喎，係咪好正？所以話揀老公揀呢啲好啊，係啦，成份糧俾晒你嘅，起碼佢冇錢喺度搞一陣啊嘛。所以佢之後就不如7年就結婚啦，咁咪就結咗婚，係啦。咁去到嗰陣時我都唔想要，因為我唔中意小朋友嘅。一係地站，因為可能細個嘅關係啦。即係我小學5、6年班就要湊住我細佬妹喎。即係以前好多朋友成日都一齊出去，我就要帶住我妹出去，所以我係好唔中意小朋友嘅。我覺得大個我一定唔會生。跟住係點解要生咧？好似我覺得咧，因為我同佢太耐啦，同我老公。你知男人又冇嘢講，又唔會氹你，佢係份人又木獨。咁我覺得哇，如果可能唔生，即係如果冇小朋友，我諗我會離婚㗎啦。跟住就決定啦，就不如嘗試下有。但係咧，我好似結婚前1年我都已經係冇避孕，但一路都冇嘅。但係你話我有冇曾經落過係冇嘅，即係其實我同我之前咁即係啲 ex 咧，都係冇個 BB 嘅，係冇嘅。咁我心諗點解啲人咁易有嘅？點解我真係咁多轉都冇嘅？咁我就喺度諗係咪我自己婚前都會去做呢個嘅嗰啲咩婚前檢查？咁大家又冇事喎，咁又都唔知原因啊。跟住又嗰陣時係中西一齊睇嘅，即係西醫就食排卵藥，跟住中醫咧就好好啦。咁因為我姑姐就有個陪月朋友就介紹咗一個中醫俾我識，咁佢就話佢嗰個陪月朋友咧，個女定係個女兩公婆結咗婚7年都冇，咁睇完呢個又係試盡好多方法，咁睇完呢個咧2個月就有咗，咁我都真係睇咗佢2個月就有咗嘅，因為我開頭睇佢嗰陣時係睇濕疹，因為塊面嗰時爆濕疹，咁跟住我咩事？跟住發覺離遲咗成個星期，跟住就買支名牌驗就終於中咗，但係中途咧我哋就係做咗咁多嘢，即係要量體温啊。食排卵藥，食完排卵藥咧就要去照超聲波，即係隔住個體温最高嗰時，跟住就要俾咗張超聲波。我中醫睇，中醫又好好喎，佢話你 OK 啦，唔知邊有2粒卵啊，跟住咧就開始落藥去，即係中藥啊，去令到你易受孕啲，跟住就終於得咗。咁其實我驗咗有之後咧，我就一路都冇理啦，因為我上網睇就話唔知要3-4個月先至可以照到超聲波噶嘛。咁突然間好似隔咗幾日有血喎，咁大鑊。咁有血，我諗睇中醫定西醫好啦。咁睇西醫咧，佢就叫我瞓床噶啦。但係嗰陣時我又唔得，我有嘢做噶嘛，我冇可能瞓床噶嘛。
跟住我睇中醫，中醫就開始調理啦。咁一路都落住啲安胎藥，咁直至到我記得我睇到我嗰陣時社運係咪咧？係啊，好似係，唉唔記得啦。社運15年，我就15年出世，有啲混亂添嘅。總之係。因為嗰陣時睇個中醫咧，佢開頭都有藥送到去地鐵站㗎，係啦，咁我可以去拎，但係後期就冇，咁變咗我要嚟，即係睇完之後第二日又翻去攞藥都比較麻煩，跟住就停咗嘅。嗰陣時應該係臨生前4-5個月，好似差唔多咯，跟住就停咗啦，係啦，咁生完都有為佢繼續調理嘅，有嘅，即係其實我仔冇呢個中醫，我都覺得咧佢係即係唔會有佢咯，咁所以係啦，今年新年都要去拜年，我年新年都會帶埋阿仔去拜年。咁其實佢都好好㗎，佢醫師係啦，佢喺金鐘海富中心。如果你哋有需要，咁我可以可以 inbox 或者 WhatsApp 我啦，我介紹佢，即係話俾你聽喺邊度，你哋自己約佢。咁佢有即係後期熟咗咧，同我講話，原來佢年紀最大嗰個試過40幾定50歲，仲要係孖胎。哦哇！跟住佢話因為孖胎咧係好難學，真係如果 keep 到兩個都順利出世係比較難，因為好容易可能另外一個唔夠營養咧，就自然分解咗定唔知係點樣噶啦，係啦。咁佢話嗰陣時另外一個咧就咁啱都唔知叫好彩定唔好彩，因為佢都咁嘅年紀仲要打孖嚟，咁就另外一個就好似後期再照定係點樣係冇咗啦，咁後期得翻個，但係第一次定第二次照嗰時係有兩個嘅，係啦咁樣咯。咁因為我都知其實好多人。原來唔淨止我一個㗎，都有好多人真係好想要小朋友，其實係好難嘅。咁所以有小朋友係一個緣分啦。咁我都覺得我仔嚟到呢個世界上都係對我嘅一個課程嚟嘅，可能就係要訓練我嘅耐性啦。我發現最冇嘅就係耐性，天蠍座係最冇嘅真係耐性，做嘢又急。但係你冷起上嚟，我冷起上嚟又可以好難喎，因為我唔記得咗佢叫咩上升天蠍係咪啊？跟住仲有個係咩雙魚啊？我係上天蠍加雙魚咯，即係有咩有難啊嗰啲叫又急又難係咪？但係如果我要做起嗰樣嘢，就突然間我就會做得好快嘅，係啦。咁係啦，所以我就覺得我嘅人生都好似好得意，因為我上次我記得我曾經有去上咗一個 workshop 咧，就係講咩生命數字啊，類似係咁咯，係啦。咁我係7號，咁嗰個老師曾經話7號人嘅人生咧就好似 TVB 電視劇咁，我都覺得係。跟住我就咦係喎，但係我唔識佢㗎嚇。咁只不過我哋喺度計咩年日加埋，跟住等於乜，講完我都唔記得咗，其實上完堂我都唔記得咗。跟住我咦都真係似嘅。有 TVB 連續劇咁，有啲人嘅人生好平淡，我嘅人生就讀，都希望繼續上啦。即係而家44歲原來我就嚟45歲，45入就嚟50歲，咁我都繼續希望咁樣繼續上升啦，係啦。但係我近排又聽翻即係咁多年嘅師傅嘅錄音，因為以前嘅錄音真係個半鐘，而家佢嘅雲佛錄音係通常1個鐘或1個鐘多啲。咁我覺得佢講以前嘅錄音佢講嘅嘢可能詳細啲啦。咁再重聽啦，今次第2次重聽啫，我就覺得好似我所理解嘅嘢又唔同咗，聽得入耳咗。咁真係嘅即係都係嗰個人生有好多個唔同階段啦。咁橫掂都要過㗎啦。咁點解我哋唔我哋叫做唔好咁多情緒高低起伏去睇開啲咧？咁我呢個就係我呢個假期啦，由之前去咗個韓國啦，個人就舒服咗，真係舒暢咗。去完旅行之後，嘅體驗嘅同埋睇法咯，係啦。上次我都記，因為同埋我覺得因為可能我自己之前都有學過啲身心靈啦。咁後期而家又做咗弟子，咁有時好易同埋講嘢嗰方面咧，同埋有時對住啲客人啦，咁有啲都真係比較熟嘅，我都會好有啲嘢好直接咁向點解你要咁咧？點解你唔嘗試下咁咧？咁佢哋又好似聽得明喎，咁我 keep 住我都會咁樣，即係譬如我有時我對住啲客人就覺得我係咪有啲嘢唔應該講，有啲嘢可以照直講咧？
咁但係我覺得即係而家我嘅諗法就覺得，我係應該話俾你聽嘅。咁總之我做咗我自己嘅嘢，你聽唔聽就係你嘅決定啦。呢個就真係你嘅課題啦，係啦。只係可能我就會有個溫馨提示或者好心嘅提示啊，其實你可以咁樣喎。即係等於當我今年有時我同啲客人都咁啊，當我今年60歲，我有80歲命，仲有20年，你想你自己點樣過咧？呢20年仲好似以前嘅日子、以前嘅生活咁樣，又係咁樣，每日都係咁樣，即係咁唔開心又咁，同屋企人嗌交，同嗰個人嗌交，同老公人嗌交，咁你點解唔選擇下而嚟緊嘅20年係為自己而活咧？係啦，並唔係再為其他人去生活咧。我覺得係咁樣咯，就係咁。今日講咗好多呢啲咁嘅嘢添，明明恭喜發財如果開年嘅，但係唔緊要啦，係我都希望我講嘅嘢係幫到大家咯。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體驗同睇法啦，係啦。咁仲有咩同大家分享呢？冇啦，因為我要去打坐啦。近排我好中意打坐，打完個坐呢個人咧好似清晰好多嘅。我有時咧好得意嘅，打下坐咧咁因為我公司有個佛壇，同埋屋企都有個佛壇嘅。咁我通常就會抽晏晝嘅時間去即係客人未嚟之前啦，又或者喺屋企唔使出街嘅時候就打下坐。咁通常我10分鐘至半個鐘左右啦。咁有時咧好似個人喺半夢半醒嘅狀態都幾得意嘅，有啲畫面出現，但係又會好似瞓着覺咁釣魚嘅。我覺得好得意啊！呢件事係以前我會覺得要我個人靜落嚟其實好辛苦嘅，我覺得突然間要靜落嚟，個腦有好多畫面喎。但係而家就好似簡單咗咁。好啦，我而家就要去打坐啦，希望打半個鐘左右就今日開年啊嘛，係咪？今日開工大家啊嘛，咁當然有客人要嚟揾我噶啦。咁好啦，我哋下個星期再同大家傾好冇？下個星期我諗下有啲咩同大家傾先。係咯，我再諗下。如果你哋想繼續聽下我呢啲咁嘅嘢嘅，咁我繼續睇書，揾下啲靈感，同大家傾下。咁希望我所講嘅嘢都可以令到大家有啲得着啦，好冇？拜拜。